今日帶大家嚟到位於 Highway 7夾 McCowan 嘅名廚坊。呢一個叫做龍仔飯裏邊嘅薑葱臘味雞球飯，望埋佢都幾靚喎。佢嘅份量好大嘅，所以咧我哋係可以將一啲飯咧預先留起佢，都仲見到仲有好多。你見到我刮開呢個窿咧，其實好深嘅呢個龍仔。味道都未知嘅，不過咧就先留起一啲先啦。裏邊好多洋葱咯。飯咧就幾多嘅，餸咧就係中間呢度少少啦。從呢個角度睇可能會光啲。送咗一個清補涼湯，呢清補涼湯好清啊，真係都有料嘅，不過比較淡啲。呢個飯底幾好味喎，應該係有啲薑黃，同埋佢係有味嘅，因為啲雞啊蒸雞之後有啲汁落咗去，同埋好夠熱啊！雖然你見唔到有煙，但係個熱度啱啱好。咁講翻佢個餸咧，其實就真係唔多嘅，見到係咁多啦，都冇乜點不過其實。睇下好唔好食先。我畢咗一個雞球啦，我覺得似雞片多過似雞球啦。哇！個汁好正，個雞個汁咧好好味，佢醃個雞醃得好靚，好好味。咁可能又加上有臘腸，我燒埋個臘腸去。呢個臘腸會唔會太鹹先？呢個臘腸好食。嗱，呢一個餐係14個9毫半，已經係包咗一個例湯，再加埋一杯飲品。咁份量係好大份，起碼啲飯好多，一定食得你好飽。龍仔荷葉飯咧都算係呢一度嘅一個特色，佢真係有啲荷葉喺個墊底咧，係有啲荷香味嘅，呢個係值得一讚。燒埋個洋葱，頭先食咗嗰個洋葱係好甜㗎。其實成個飯都叫做抵食咯，14個9毫半，有埋嘢飲啦。不過話到底，其實佢嘅料係唔多嘅，咁呢個要留意咯。咁佢飯嘅比例係多咯，咁但係啲餸真係唔係好多，但係佢又好好味喎。咁所以你要自己考慮啦。咁少料啊，佢好味，飯多，但係餸少。我亦都嗌咗一碗車仔麵，咁就係揀咗生麵嘅。我配咗沙爹牛肉、豬手同埋豬大腸。呢個三面夾上手嘅時候，都覺得好似好爽咁樣。睇下食落去係點先。個三面都算大牙，唔錯喎呢一個麵。呢個沙爹牛肉色水就非常之夠啦。哇！呢個正呢牛肉，好夠腍啊，同埋咧好入味。呢個豬腸好食啊！鍾意食豬大腸嘅人一定唔會失望。
跟住試埋呢一個豬手，南乳豬手。豬手呢家嘢唔係個個中意食，咁我係中意嘅。色水都好靚，佢哋做呢個南乳豬手醃得好好味啊，好入味。總括嚟講，呢一個車仔麵咧，我俾佢好高分，因為佢個湯汁又好味啦，咁佢啲餸又夠味啦，同埋講緊個價錢係大概都係13蚊到，又係包一杯嘢飲。咁到而家嚟講，個市場都唔算太貴啦。呢度除咗頭先我食嘅嘢之外咧，佢仲推出咗麻辣燙。麻辣燙我就未試過，咁佢而家就有啲特價啦。咁如果喜歡食麻辣燙嘅，可以不妨試下。麻辣燙佢係大概個組合係咁，可以揀唔同嘅湯。而家講緊係14.95，出邊熱辣辣，我就嗌咗一杯凍豆漿啦。如果你都喜歡我嘅分享，歡迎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。我哋下一條片見，拜拜。